好，今日要開箱一個係 Aromatherapy Associates 嘅 The Atomizer Diffusion Hat。咁咧試完就係我以前喺連卡佛嘅時候咧，係買咗呢一個嘅 Aromatherapy Associates 嘅 Atomizer。咁咧，但係而家咧呢個牌子咧就喺連卡佛咧，或者喺香港咧係應該係冇代理商啦。咁所以咧我就要喺英國咧就係上網訂翻呢個 Atomizer Diffusion Hat， 因為舊嗰個咧，我覺得佢唔係好出到啲煙啊，即係出唔到啲香薰出嚟。咁我唔知係咪嗰個頭塞咗咁樣樣。咁咧，我係琴晚已經係插滿電嘅啦，咁樣樣。咁佢架機係喐嘅，咁但係咧我就見唔到佢嗰啲氣噴出嚟。好，咁我而家試下咧，就係換一換個頭啦。咁個頭咧係咁樣樣嘅。咁佢而家呢個頭又會係點嘅咧？一樣嘅，係啦，一個舊一個新。咁佢會連埋呢支管啦，咁都係幾穩陣嘅。咁所以我就會睇下，如果我將呢個舊嘅拎走，換嗰支新嘅管啦。好啦，呢個口咧就要對翻佢呢個嘅位置嘅。好啦，插翻入去啦。好啦，睇一睇先嚇。似乎都係睇唔到佢啲香味，我聞到嘅，但係始終就係唔係好睇到佢啲煙出嚟咯。咁但係我就會覺得比較放心啲，即係因為我真係換咗個新嘅頭，我相信咧新嘅頭咧就會易出啲氣多啲，係啦。咁啊，今日嘅分享到呢。好啦，研究完一輪之後咧，我決定係用另外一隻油入去，咁係 Canvas 嘅 Rose Geranium Oil。咁咧試下擺入去，睇下呢一隻油又會唔會出到啲氣嘅。好，一、二、三。呢個咧，我係頭先見過佢有出過少少氣嘅，但係啲氣咧就唔係咁容易肉眼睇到咯。但係佢係有出到啲氣出嚟嘅。好。